9:08，多謝你支持新城資訊台 FM 99.7圓圈加點有鹹蛋，同埋一陣間轉頭會有幾位嘉賓嘅出現。我成日都話呢，即係人作為一個年青人又好，一個小朋友又好，一個父母都好啦，我哋係需要拎多啲時間出嚟呢，除咗去享受之外呢，就做下運動呢，令到自己可以有更好嘅體魄去繼續享受同埋參與出邊更加多唔同嘅事情噶。好多人呢，都係因為懶惰，或者係因為有懶惰之心，令到自己嘅腳步提唔起，行唔出屋企門口，離唔開張梳化，走唔出張寫字台，咁點呢？其實有好多嘢可以做嘅。一陣間啦，我就希望呢幾位嘉賓呢，可以令到大家由今日開始，喺你空餘嘅時間當中，可唔可以提高你嘅左腳同右腳，做翻少少運動呢？其實做運動又唔一定要一大班人嘅，一個人都可以做嘅。而呢一樣嘢對於你嘅身體嚟講，係可能每日都有微妙嘅改變。究竟點樣改變？一陣間逐個嘉賓出嚟就會話俾你聽。原來我哋喺屋企身邊其他嘅一啲配套，唔一定要有個好大嘅游泳池，唔一定要一個好大嘅遊樂場或者一個運動場都可以做到運動嘅。究竟係咩嚟嘅呢？鹹蛋圓圈加一點。好啦，今日圓圈加一點呢，其實想同大家講下，即係呢一個做運動對身體有幾好之外呢，其實嚟緊有一個活動呢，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參與下嘅。咁啊，因為呢嚟緊有呢一個新鴻基地產主辦嘅新地公益垂直跑，咁係呢個垂直馬拉松嘅賽事，講緊呢已經去到第4屆噶啦。做咩叫垂直跑呢？就係大家喺一啲樓梯、一啲高樓大廈嘅樓梯進行一個垂直跑嘅賽事。咁當然啦，唔係普通跑平地，甚至乎係跑馬場或者跑運動場咁簡單，需要嘅體能同埋鍛煉都有唔同嘅。咁啊喺全世界咧都有唔同嘅垂直跑馬拉松巡迴賽嘅。今日咧就揾到幾位朋友咧，就一齊可以分享下究竟呢一項賽事係咩家伙，咁啊同埋點解會參加嘅。咁首先呢，有呢一位2014年新地公益垂直跑勇闖 ICC 嘅男子組個人賽總冠軍劉俊玲。 Hello， 大家好。哇，我就好行咁啊。Hello， 大家好。好書生咁啊，好斯文啊。我真係就咁睇外形啦，知你都係 sporty 噶啦，但係你嘅言行舉止令到我覺得，點解你可以14分13秒就完成咗呢成棟嘅樓梯級，仲要係20歲仔啫？咁我自己就其實本身唔係跑開樓梯嘅，我本身都係一個長跑運動員啦。咁點解會參加呢？咁其實上年就有一班朋友仔就無啦啦揾我話有一場樓梯賽，咁不如你去試下啦。咁就報咗咯。咁就報咗名。係啊。OK， 一陣間我哋可以慢慢講下你啲來龍去脈啊，仲參加過啲乜嘢？因為睇你嘅 background 咧，哇，真係唔嘢少喎！即係除咗運動之外，你都係運動同埋運動啦，好多裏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另一方面咧就犀利啦，揾到佛教佛學紀念中學嘅校長溫福龍校長。 Hello， 你好啊。嗱，咁啊呢間學校咧就喺大嶼山大澳啦。而今次嘅比賽咧，哇！校長，你揾到好多年青有為嘅學生一齊去參與比賽。係啊，我哋有5隊參賽嘅，每隊50人噶嘛，每隊4個啫係嘛？哇，係啊，5隊每隊都20個學生噶咯。你逼佢哋嘅？唔係20個，喺我哋嚟講碎料噶啦，係隨時揾到。同埋要跑唔少嘢喎，跑樓梯。我哋好似冇冠軍咁緊要，我哋好似接力嘅。好似係每人跑25層啫，咁應該係應付有餘嘅，應該係25層都好犀利噶啦。啲學生 OK 嘅，學生平時有跑開步，同埋即係後生嘅學生啊，後生嘅學生冇錯。咁你今日都帶咗位學生上嚟喎？係冇錯，係有個。介紹下自己你先啊。大家好，我叫劉家偉。劉家偉你好啊，你幾多歲啊？今年19歲。19歲啊，都卜卜脆。喂，我想問下咧，即係家偉啊。係啦，咁你平時有冇做開運動嘅咧？我有噶，我平時就玩健身嘅。OK， 玩咩健身？即係嗰啲舉鐵嗰啲。係啊。咁仲有冇第二啲嘢噶？即係有冇跑步啊、打波啊？打籃球咯。哦，唔好打咁多，打太多即係過度打籃球係好似我咁高嘅啫。
我係過分嗰啲嚟嘅，所以即係要攞翻 balance 嘅。好啦，咁啊嗱，而家我哋有學生組嘅代表啦，然之後有男子組總冠軍啦，仲有領導層嘅校長啦。問校長當初點解會問下，即係啦，點解會即係叫班學生一齊去參與呢一項運動先？其實我哋呢1-2年都參加好多活動嘅，譬如我哋講緊街跑啦嚇，就我哋出咗200個學生去跑嘅。咁嚟緊我哋都喺寶蓮寺有叫佛里跑啊，好得意個名啊！即係喺跑寶蓮寺嗰度橫寶蓮寺8公里。咁我哋都有200個學生去跑。咁變咗跑步而家喺我哋學校已經成為一種風氣嚇。我今日都黃 Sir 嚟咗係。黃 Sir 你好。係啊，佢同埋我哋個貓姐佢兩個咧推動運動都好犀利嘅。你好。咁我哋都係希望係透過學生嗰個嘅體適能力去提升咧，多啲運動，大量嘅運動咧，跑步係因為我哋地理嘅。我哋個地理係好着數嘅，我哋喺離島區大澳又冇車又冇咩交通，咁所以我哋經常上堂就橫堂跑咧，一個堂橫堂有1公里嘅，咁佢哋阿黃 Sir 話至少跑3公里先俾佢哋開始上堂咁樣，咁變咗我哋啲學生跑慣咗，咁所以今次一講咧。個個都係參加，我話媽冇咁多錢咧，每隊要籌2000噶嘛，所以我話頂到1萬蚊好啦，所以5隊咁樣算數啦，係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動力嚟嘅，即係我覺得運動即係對於每一個年輕人嚟講都係需要嘅，無論咩年紀都好。咁但係好多時而家大家喺學校當中係注重個分數多於一切噶嘛，係冇錯。咁你哋點樣去攞個平衡咧？即係你嗱，我又要兼顧到我喺體能方面，然之後分數方面，其實你知我唔可以賴咗跑，我過嚟跑我讀唔到唔得噶嘛，冇錯，係咪先？咁你哋喺學校點樣去推廣即係兩方面嘅平衡發展？其實我哋係好簡單口號嘅啫，就唔會因為跑步而放棄讀書，而係因為跑步而放棄打機。係因為咧好多時候呢細路仔咧係個時間唔識分配啊嘛。係啊，咁你成日都話讀書講啫，好多都去咗打機噶嘛。咁我哋就對付打機嘅啫，唔係對付讀書。咁即係話咧，呢班跑手都係會讀書嘅，都唔會唔讀書，係嘛？只係用佢打機嘅時間咧，唔俾佢打機。咁就愛嚟讀愛嚟跑步啦。咁我哋好多學校好多 policy 嘅，譬如入學校就收手機，咁冇手機用噶啦，去到課學先俾佢用嘅，或者課學之後係課外活動之後先俾佢用咁樣。咁變咗嚟講咧，我哋就係希望學生少啲對個手機，而多啲係提升佢個體適能嗰個嘅係訓練咁樣嘅。而家好緊要啦！呢樣嘢手機頭先你睇到呢樣嘢係令到大家耷低個頭，搞到自己條頸有問題嘅，係一個嚴重嘅原因嚟噶嘛。冇錯。咁嗱，但係你唔俾佢用又唔得噶。我哋唔係唔俾佢用，所以我哋用好多運動令到佢唔會用啦。係啦，即係諗辦法。係啦，等佢覺得即係呢個手機我哋係需要，不過又唔可以咁沉迷。冇錯，唔係唔俾你用，應該用嘅時候用，唔應該用嘅時候放低佢。所以我哋學校都幾重視運動嘅，即係你玩完晒運動之後都攰到冇時間做第啲唔好嘅嘢啦，所以呢個就我哋嘅成個信念係咁樣樣嚟嘅。Very good。咁同埋其實講真啦，即係做多啲運動啊，令到頭腦更加清醒嘅。應該會係。佢個人嘅即係我個人嘅經歷就係，當我夜晚去跑嘅話，跑完翻屋企係瞓唔到覺嘅，但係好有動力嘅。但係朝頭早跑嘅話，會令到更加醒咯。但係呢個其實可以阿劉同學可以同你講多少少，因為佢都同我講咧，話佢運咗動之後咧，反而個人精神咗，就已經運動完之後唔運動啦，讀書反而集中個精神添，佢仲講係啊！你聽下佢講嘅嘢。有咩高見啊？嘉偉，其實即係運動咧對學業有相同之處嘅，其實係咩？點樣？你講下點樣有啲咩好嘅地方先？因為你做運動係要堅持嘅，唔能夠半途而廢嘅，係好緊要。嗱，比如即係譬如數學科咁啦。啲數你都要操練啦，即係所謂好啊！呢個操練呢個就要勤力啲去做練習。係啊，咁即係你做得多就自然會熟啦，即係會做得更加快咁咯。咁啊，數學科好明顯係啦，中文科咧整鬼嚟啫！咁你自己你每日會平均練習幾多？即係嗱，你有健身咁啦，又跑步啦，又籃球啦，你點樣分配你嘅時間？因為呢樣嘢係好多大人都唔識啊，其實都即係你自己係點分配咧？我自己就一個禮拜有3日係健身嘅，咁每次就2個鐘啦。哇！即係我放學之後就會去嘅啦。OK。係咯，單獨同我阿哥，哇，仲好啲添，有一個專業嘅教練喺身邊，好明。佢係咪你一個動力嚟嘅咧？係你一個開始健身？
其實唔係，其實係一開始係我表哥帶我嘅，我先接觸到呢項運動咯。係。咁你目的原因係想點咧？即係健身通常係想晾低件衫大隻啲啊，即係其實健身就即係俾到我信心咯。即係啲人哋見到你外表即係大大隻隻咁，都會有個好印象咯。健康啲嘅好印象係啦，唔係好即係超級筋肉人嘅啫。你唔好行埋嚟下嗰啲啊，係一個我覺得係嘅。以前曾經有一個前輩同我講話，我哋需要一個好嘅體魄，即係講緊係一個健康嘅身形啊，不如咁講。即係有時去到超級大肚腩啊，出嚟着衫都唔好睇噶嘛。然之後嗰個誠信亦都係好可能喺你嘅衣着方面表現到出嚟噶嘛。嗱，咁作為一個年青人係應該大大隻隻健健康康嘅，膚色都係啦。咁你係選擇咗一個禮拜3日，就每個次練2個鐘頭嘅健身。咁跑步方面咧，你點 train 自己咧？跑步我就可能就即係健身完之後就會跑咯。OK， 就係喺健身當中做翻其中一 part 就係跑步嘅。係啦。OK， 就我唔知道會唔會突然間每日原來翻學之前都要跑醒個人先，或者突然之間放學之後又去跑翻醒個人，然之後沖個涼咁啊開始讀書咁樣。俾你諗一諗，應該有冇啲竅門可以教下大家先。咁啊，轉頭翻嚟咧，繼續圓圈得加點嘅時候咧，繼續同3位咧講下即係呢個公益垂直跑啦。咁啊，睇下阿俊寧兄佢喺行走咗呢一個樓梯級咁多年嘅時候，點解突然之間俾啲 friend 踢咗入去參加咧？其他佢又玩咗啲乜嘢，令到佢可以咁犀利，可以咁短時間完成賽事咧？轉頭翻嚟繼續圓圈加點，鹹蛋圓圈加一點。我相信而家即係喺呢個都市住嘅朋友，每一個屋企都有唔同嘅樓梯級數啦。即係你如果住咗20幾層嘅話，你對上一次行樓梯係幾時呢？會唔會就係停電嗰部 lift 停電嗰日呢？大家情願可能話，行咁多級樓梯，不如出去食多魚蛋粉先翻屋企啦。阿俊寧兄就係咧呢一個舊年勇闖香港 ICC 嘅男子組個人賽總冠軍，14分13秒，你係跑咗幾多級樓梯呢？其實我唔係全程都跑晒，我跑之前梗係以為自己可以跑晒啦。咁跑到30零層度呢，就有啲拉拉地扯，真係好辛苦啊。咁就憑意志啦。係啊，又唔係嘅。咁開始大步攬上去咯。咁過咗初頭係點樣呢？初頭你係級跑啊？係啊，初真係跑上去噶。因為要攞位啊嘛，攞個靚啲嘅位。好，呢樣就係每一個跑步比賽都係好有啲棘手嘅問題嚟嘅。初頭係要點樣左穿右插攝啊嘛？因為比較窄啊條樓梯，同埋你又一堆人幾十人咁衝入去咧，你有個好啲嘅位置會較易攞啲好啲嘅名次啊。係。好啦，頭先我暫亂咗你歌病嘅。咁喺你頭嗰30層都係跑啦，即係左穿右插攞到個靚位。去到30幾層嘅時候，你就開始攬啦。點樣攬法咧？大步攬咯，睇你嘅身高溝。又唔會太大嘅，可能2層咁跳級上去，跟住過咗10零層，條氣順翻呢，咁就開始再跑。OK， 咁最終完成咗幾多級樓梯？完成咗，俾你數下啦。2120級到啦，好犀利喎！隻眼眉得幾快啊！喂，咁2000幾級樓梯，對於你人生嚟講，你做過幾多次呢個創舉呢？其實上年係我第一次跑樓梯，之前都未接觸過。哇！一跑就贏啦！咁但係你平時咁點做練習呢？平時我本身跑開步嘅，咁可能就1個禮拜有2日都係喺運動場跑嘅，即係可能跑啲短啊，啲1K 2K 咁樣。咁喪跑嗰啲1K 2K， 即係有一頭嘅，係啊。因為有啲人玩跑 interval 啊，或者唔知點樣。係 interval， 呢個都係 interval 嚟嘅，練嗰啲。咁1個禮拜2日到啦。咁除此之外就我會練水啦。我以前玩3項鐵人嘅，係呢個重點嚟嘅。游水做游水嘅訓練，因為上夜跑樓梯，你去到
腳攰咧，你真係靠自己上身拉扶手拉自己上去。喺嗰啲你知道，如果大家係冇去過後樓梯嘅話咧，你要知道後樓梯其實有條鐵柱俾你係用扶手咁嘅作用嘅。咁呢班跑手就係借助隻手臂嘅力量啦。喂，咁嗰有可能要單邊樓梯咁點算咧？即係你要預早左右，即係你上樓梯嘅時候，有啲係得一邊有扶手嘅啫嘛。係全程都一邊嘅，係全程。咁即係齋用一邊啦。左邊右邊啊？其中一邊會用多少少。多少少嘅。啊，咁呢一樣嘢係啦，就原來係都要埋上身嘅力量嘅。困唔困難咧？你覺得成呢一類型嘅賽事係頗困難，因為始終自己未試過啦。咁去到中間嗰陣都係自己試出嚟嘅所有嘢，係啊，自己試下拉上去，因為真係隻腳冇晒力，即唯有拉上去。我哋講緊一個曾經參加過3項鐵人賽、半馬、西九戶外障礙賽嘅20歲年青人，喺跑上樓梯嘅時候會有少少吃力嘅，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挑戰，係咪呢？你覺得有啲咩嘅咁值得你去參加呢？喺你嘅人生當中，因為跑樓梯嗰陣咧，你係望唔到所有嘢，係你係會跑到好沮喪，因為真係見唔到風景，你密封晒噶嘛。可能去到有1-2層防火層，你會睇到出面嘅風景咯。跟住一過咗，因為嗰個係水站位嚟嘅，係啊，咁你過咗咧就冇啊，繼續密封咁跑。咁所以你意志唔夠，真係會停咯。但係一個好好嘅意志嘅 training， 係好好鍛煉。即係 keep 住你都係睇住一個 number， 12、13，係啊，真係睇到數字嘅咋，就喺度睇下你。咁你係會倒數啊，定係望清楚咁點咧？仲有幾多級就幾多層嘅完啊？定係覺得即係你點樣去令到你嘅意志堅定去完成呢件事咧？我就唔睇層數嘅，就咁諗住要短時間咁完成。係咁跑，可能去到尾段睇住啲層數慢慢加上去咯。OK， 嗱呢一個咧，我都曾經即係如果俾我咧，我20零級樓梯嘅啫，我呢啲20零層樓梯嘅啫，我喺度，仲有幾多層嘅完咯？仲有幾多層完咯？仲有幾多層嘅完咯？咁我去控制住自己嘅意志嘅。聽完阿俊玲咁講嘅時候咧，我都諗緊，咦，其實大家會唔會喺先前可以做一啲嘅特別訓練，而令到佢哋可以有啲心理準備咧？會唔會係平時喺屋企就已經行多啲樓梯呢？就我覺得有啲朋友仔又未必一定係要用時間競賽嘅，可能係以層數或者級數，甚至乎係同自己有一個俾一個 task 自己，俾一個 mission 自己去嘗試下。我好耐冇試過俾一個目標自己啦，我可唔可以再定落一啲目標，而令到自己可以升呢？咁阿俊玲喺呢一個今年會唔會再參加先？今年會啊。有冇一個新嘅目標俾自己啊？14分內咯，快啲嘅時間咯，13秒，同埋都想衛冕嘅。睇你可唔可以食到好位咯？又睇你上身有冇大隻到啊？會唔會攬樓梯可能攬咗4級啊？有冇高度咁樣？舊年同佢而家冇啊？喂，人哋講嘛，男仔係可以發育到25歲噶嘛，咁所以係有可能又高咗唔出奇噶嘛。停咗好耐咯，中學到依家，我 Form 1到而家都係咁高啫嘛。我 Form 1之後就冇高過啦。咁啊嗱，俊玲有一個即我覺得都幾好嘅分享嚟嘅。即首先大家要個意志要堅持呢一樣咧，其實同做好多運動或者做人生好多唔同嘅嘢都一樣嘅。你去點樣安排你嘅時間，而你想得到啲乜嘢，或者係點樣堅持撐落去咧，其實全部都係睇你自己嘅啫。冇人逼你去參加，冇人叫你去參加，冇人借到對腳俾你，冇人借到對手俾你，全部都係要你慢慢逐樣搭上去。啱啱睇嗰套電影叫《火星任務》啦，即係講緊一個人無端俾人圍下咗喺火星度，究竟點樣生存咧？其實又係同你自己點樣去積極面對人生，點樣去堅持住都係一個好大嘅關係嚟嘅。好啦，咁啊嗱，頭先嘉偉聽完阿俊玲兄咁講啦，即係原來好多嘢都係要堅持啊，要靠自己嘅。你有冇偷到啲師諗住點樣去喺呢一個今次嘅比賽同其他嘅隊友一齊去作戰啊？我諗住一陣間就問佢點樣可以跑得快啲嘅。啱，第一件事就係首先要抄牌，問咗佢攞電話，約佢出嚟做運動，點樣跑得快啲？係啊。
你不嬲，但係你有做開健身噶嘛？咁你上身咪會 OK 咯？係啊，即係會可能會用得到多啲臂力啊。係，但係又唔可以太過大件，係咪咧？阿振寧，因為始終係向上跑嘛，咁所以輕身係着數嘅。矮會唔會有着數？重心又低翻啲。矮咁你攬得唔夠大啊嘛。哎呀，我蝕咗添呢一方面又。咁我講少少啊，你點樣準備？咁你一開始練習，即係呢個比賽就唔使話係咁行樓梯啊、跑樓梯嘅。你最緊要係打好個體能底先，可能做啲慢跑啊咁樣。咁又打好咗個底啦，咁就開始可以去樓梯度試下個感覺。係啦。有冇話要跑到即係當我慢跑，原來係跑10K 都唔喘氣嘅，原來維持到可以4分鐘一個圈嘅1K 嘅。咁如果你跑到4分鐘即係40分鐘10K 啦，咁其實都唔錯噶。係啦，係啊。OK， 咁所以就係啦，即係都要 set 咗個目標俾自己，究竟大約即係嗰個位，咁然之後就可以做一啲其他嘅訓練咁樣咯。OK， 嗱，我哋唞一唞先，一陣間轉頭翻嚟咧，我哋嗱頭先講到啦，有少少 tips 就係大家點樣去 train up 啦。咁但係喺精神上方面同埋即係學校點樣去支持一班學生，我亦都好緊要嘅。一陣間翻嚟咧，同校長傾下，我哋可以透下視點樣喺其他即係啲小朋友或者年輕人讀書嘅時候呢，又可以喺從旁嘅時候俾一啲 guideline 佢哋，等大家知道呢一個世界當中，除咗書本同打機之外，係好大好大嘅。鹹蛋圓圈加一點。跑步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圓圈加點今日咧揾到幾位朋友咧，同我哋分享下呢一個新地公益垂直跑嘅，即係呢一項賽事呢，就已經去到今年係踏入第4屆啦。咁啊，之前呢，都喺唔同嘅地方嗰度有喺唔同嘅賽站呢，有一啲不同嘅賽事。今年就犀利啦，2月4號開始已經喺美國紐約帝國大廈有86層樓層嘅比賽，總共1576級嘅樓梯，碎料啦。台灣101大樓2046級樓梯，算係咁啦。中國北京嘅國貿大酒店2041級樓梯，都係冇乜特別。因為香港嘅 ICC 環球貿易廣場係總共有2120級樓梯嘅，即係講真喺呢個巡迴賽當中，如果喺香港勝出嘅朋友，應該去到其他地方都係即係冇難度。你有冇諗過啊，俊寧遲啲又去下第二啲地方參加下呢一啲嘅巡迴賽？如果佢邀請我會去嘅，係咪啊？睇下第啲人有幾犀利係咪？較量下都要㗎，我覺得係一個和平即係一個你成日都話友誼第一比賽第二啊嘛，但係要知己知彼先百戰百勝㗎嘛。即係你如果永遠都係自己成個比賽得自己一個人參加咧，因為好似冇乜競爭鬥爭咁，即係啦冇乜競爭力咁樣。會練習嘅時候會唔會你都一班人去練習，定係通常都係自己一班人練？係咪啊？一班人練好好多嗬，好好多嘅。點樣好法咧？可能會有啲人快啲，有啲人慢啲噶嘛。咁你慢啲嗰班，有一班快嘅帶住咧，咁你都會練得好啲嗰課。點解你會選擇即係做咁多運動咧？興趣嚟噶嘛，係興趣。點樣標得？由細到大就已經開始做運動。係中一嗰陣就玩鐵人啦。咁點解玩咧？係因為媽咪咧就經過體育館。係咁我嗰陣就好肥。係咁佢要點為之肥先？收格。我嗰陣係5尺3寸170磅，依家嘅體重就係嗰陣嘅體重。但係身高方面咧，身高矮10 cm 度咯。哦 ，OK， 即係想我減肥，咁就見到三項鐵人推廣，咁就報咗俾我玩。哦，即係幫你報，唔係報班添，係報比賽，唔係報班。你報未識點比賽啊？咁報班，咁要參加，即係嗰陣有啲咩特別嘅訓練咧？我都想聽下。你話初初每樣教啲，初就主要淨係游水同跑步嘅，水陸兩項。依家小朋友都係一入嚟玩係玩游水同跑步先嘅，係啊。咁玩熟咗就再加單車入去咯。OK， 單車其實最主要都睇個單車有幾貴嘅啫，越貴越輕噶嘛，係嘛，同埋越好性能啊。正常都係嘅。
所以我見到玩單車嗰班朋友咧，即係點解咁貴嘅咧？點解咁貴咧？係因為佢哋可以手指尾拎起嘅單車，原來又唔知順風啲，又個啤令又順啲，成件事又輕啲。咁嗱，所以 that's why 要 train 咗個體能先。當你個體能 fit 嘅時候咧，咩單車落去咧都唔係太大問題，係可能爭咗少少嘅秒數。好啦，但係你提出咗一個非常之好嘅，就係一班人去跑，一班人去做運動。咁好啦，呢個時候就梗係要同校長傾下偈啦。佛教佛可紀念中學嘅運校長啦。咁啊嗱，點解你哋學校即係頭先都講到啦，即係推廣呢個運動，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個嘅無論係學分方面啦，甚至乎個身心啊、健康啊，都可以攞到適當嘅平衡啊嘛。初頭係點樣去令到攞呢個 balance 嘅咧？可能會唔會有啲家長話：哇，我無端做咩擺啲時間落去做運動啊？佢啲功課點算啊？其實我哋開始嘅時候咧，就又唔係跑步開始嘅，係就我哋好想啲學生，因為咧我有部分嘅學生咧，所以係讀書成績係固然唔係太好啦。咁我哋發覺佢唔好咧，就因為好多地方咧佢都冇個動力啊。咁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有咩辦法係激發學生嘅學習動機咁樣。咁其實呢個題目我哋都而家唔講噶啦，係首先要激發佢做人動機先嘅。而家有啲人係冇做人動機噶，即係咁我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嚴重嘅問題。但係呢個唔係單單敝校差唔多香港好多嘅年青人都面對緊問題。唔單止年青人，我諗好多畢咗業出嚟嘅成年人咧，可能都會有係咪？都會有一個有少少迷迷地啊。係啦。咁我哋嗰時就同幾位同事傾偈咧，包括而家阿貓姐啊，或者阿黃 Sir，我哋都體育老師同埋課外活動主任，我哋講起我哋點樣能夠令到啲細路仔係多啲嘅係去行出第一步咧咁樣。咁我哋嗰時候用個數學題嚟做一個嘅類比啊。我哋話零乘任何嘢咧，就答案都係零嘅。0.1、0.0001咁乘一個數字咧，我就問學生有冇答案啊？佢個都係有。當然唔知咩答案，用有答案啦。咁即係你唔行咧，就永遠都係零啦。你行出嚟咧，無論幾快幾慢都有一個結果喺度咁樣。咁我哋由呢個開始就諗啦。我哋當時就第一個諗法就行毅行者啦。跟住馬拉松啦，呢啲最難度嘅嘢咧，我哋話明知唔得嘅，做啦咁樣。咁當時咧就咁你講冇用噶嘛。咁就校長帶頭咯。所以我第一屆我就行毅行者啦。阿黃 Sir 都同我一齊行過。咁我哋目的就話俾學生聽咧，我哋以身試法話俾你聽，我哋咁嘅年紀都行到，都跑到，你哋唔好有藉口咁樣。其實係咁開始嘅嚇，咁跟住當然後邊就優化，就係阿黃 Sir 哋有優化啦，即係其實個概念就咁嚟嘅。跟住就阿黃 Sir 哋開始諗好多辦法，點令到優化咧咁樣。咁我哋有另一個信念咧，就我哋覺得係勉強成習慣，就習慣成自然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學校好堅持嘅，因為好多嘢咧，我哋係點解唔會做咧？因為冇個自然唔會做，因為佢冇嗰個習慣喺度。咁我哋就首先要勉強啦。咁所以體育堂咧，阿黃 Sir 就好強調就係任何活動首先跑圈先㗎嘛。因為佢話咧就啱啱你講得好好嘅，任何活動其實最緊要嘅基礎就係嗰個基礎要夠穩陣。咁就算佢哋打欖球又好，打籃球又好，最緊要係夠體能。咁所以佢哋咧就係任何活動咧，黃 Sir 或者你介紹下，係都係要跑步先嘅，好似係嘛？係啦，黃 Sir 點解跑步先？係如果頭先校長提到啦，咁就要我哋用好重視學生嘅體能嘅。咁當然如果夾硬推嗰體能嘅話咧，咁應該學生好多都會唔制嘅。咁我哋就諗辦法啦，諗計仔，就將呢嗰個嘅跑步咧就加少少嘢啦。可能用一個競賽形式，或者全班有個目標，即係例如我哋限時，我哋全班就傾，即係全部都學生傾嘅。我哋全班跑一個圈，可以幾多分鐘內完成？係啦，跟住啦，係啦，我話學生就定啦，話大概10分鐘或者7分鐘，咁啊試下啦，咁啊試下跑個圈，跑唔到，跟住咧又再討論一下。就跑多個圈，咁樣慢慢1次2次咁就慢慢跑下跑下咧，其實佢又冇諗到嗰個跑步咧，原來越跑越長。其實係啦，咁啊慢慢跑下跑下，我哋都試過咧，好多大部分學生咧超過90%咧都可以跑過3個圈嘅環塘。咁3個圈即係幾公里啊？係啦，即係幾多咧？即係大概都係3.6公里，係啦，3.6公里。咁啊學生個體力都慢慢就 build up 咗咯，係啦。90%嘅學生跑到3.6公里喎！哇！如果你哋一班人再玩接力賽仲得了嘅，即係個個都3.6公里嘅時候，開破紀錄嘅喎呢個。咁就未知，咁就我哋今次都有報咗5隊嘅比賽，咁就可以俾學生去體驗下另一個嘅跑樓梯嘅比賽咁樣。有冇啲特訓要俾佢哋咧？我哋嚟緊都會有針對性嘅呢個訓練俾佢哋嘅。係啦，咁頭先
劉同學都係啱啱完成咗呢一個圖騰嘅57公里嘅比賽，咁我哋都當同學會 recover 完之後就開始有啲嘅訓練俾佢哋。係我都要休息㗎，唔記得咗。大家好多家長都唔記得㗎，其實年青人都係要休息㗎。因為講緊佢可能面對好多唔同書本啊或者考試之後，都應該俾翻啲時間佢哋 relax 下。係啦，呢個亦都係啦，體育亦都係啦。咁啊，體育完之後休息下啦，又可以喺其他唔同嘅多方面發展啦。圖騰方面又點樣咧？得57公里，你有冇份 train 佢哋先？我哋今次咧我哋有分咗幾個部分嘅，係啦，我哋就有參加咗2隊嘅16公里，係啦，包括校長都有跑，係啦，校長就參賽咁樣，係啦，另外就有1隊有57公里，係啦，咁咧就有4個同學去參賽，咁我哋2隊嘅16公里咧，即係每2隊即係包括8個人啦，total 都有全部都完成賽事嘅，係啦，好犀利，即係嗱。我成日都講嘅，有心唔怕遲啊嘛，同埋最緊要咧就係需要大家有一個身邊嘅 support。咁我哋轉頭翻嚟啊，就話俾大家知，喂，我都有想玩下，都想參加下嘅話，實有辦法嘅，一陣間話俾你哋知。鹹蛋圓圈加1點。嗱，先話俾大家知先嘅，即係如果大家對呢一個新地公益垂直跑有興趣嘅話咧，不妨咧可以去到報名嘅。點樣去報名咧？就可以上到大會嘅網頁啊 shkpverticalrun.com， 咁我傳俾你聽，你都未必記得噶啦。咁所以你哋可以咧上去 Google 嗰度咧，其實 search 新地公益垂直跑，即係 SHKP Vertical Run， 咁啊大家可以得到更加多嘅資料嘅。咁啊當然啦，有好多唔同嘅資格啊，或者係其他嘅詳情咧，大家可以得到啦。咁啊而另一方面咧，即係喺今次咧有學校啦，有個人唔同嘅組別咧，都好支持呢一件事咧，大家都可以令到呢一件事有更加多嘅意義喺背後啊！除咗可以幫到別人啦，自己一個嘅晉升之外啊，提升之外咧，係可能同自己嘅同學啊、朋友啊有一個更加好嘅關係，更加好嘅距離，同埋自己可能做多啲運動都會有一個正能量多啲成個過程。咁啊，希望啦，即係原來係夠鐘咯。哎呀，咁我下次啊，咁我有機會可以揾翻校長啊，揾翻佛教佛學紀念中學嘅運豐龍校長啊，咁啊可以更加多嘅一啲分享。咁啊，俊寧又係啦，希望你今年可以喺呢一個時間方面呢，快14秒啊，等你13分59秒去完成賽事，甚至乎可以蟬聯翻呢個男子組個人總冠軍，女子組你唔使諗啊，你冇得參加啦。咁但係大家如果想知得更加多嘅話，係可以上去 Google 度搜尋新地公益垂直跑 SHKP Vertical Run 嘅，希望大家可以有一個新嘅提升，有多啲幫人嘅機會。咁啊，下次有機會呢，希望同校長、同學同埋阿俊寧有多啲唔同嘅分享。多謝你哋今日喺圓圈加點嘅分享 ，thank you 晒，拜拜。鹹蛋圓圈加1點。